追星用好多錢嘅嘢都可以講就係追星係咪要用咁多錢去追呢樣嘢咧？就係你要睇你自己能力啦。首先，又係要翻去講嗰樣嘢啦。我哋要對自己誠實啦。究竟我追星係為咗逃避一啲我哋自己都唔想做嘅嘢啦？同我哋早前講嘅就係究竟我哋係去做善事、去做義工、去逃避自己都唔想面對嘅一個父母啦、屋企嗰啲關係啦，或者唔想去逃避照顧仔女嘅責任啦。定係其實我真係活出緊我嘅熱情啦。其實冇任何外人可以講俾你知，而係自己我哋要去感受究竟我係做呢樣嘢，我係出於開心、快樂、自由、喜悅啦，定係出於焦慮，唔想處理嗰啲嘢，掃埋佢。然後追星完，好似叫做逃離咗嗰啲嘢，好開心，追星嗰刻好開心。然後其實翻去個屋企入面咧，其實又係好唔開心啦。咁呢個係自己先去答到自己嘅。咁所以用錢嘅亦都係按自己嘅能力去做啦。咁提到就係以前可能我哋過去嘅時代冇錢追星啦，睇一場演唱會已經好巴閉啦。咁但係而家嘅人可能真係富裕咗好多。我哋啱啱講緊咩電車啊，譬如周深嚟咧有架船啊，跟住所有嘅商場都有佢嘅大頭相啦。咁即係啲生意真係非常之勁，我覺得有能力咪去做咯。咁呢件係令我哋好開心嘅事嚟噶。咁我見到嗰啲頭像我都好開心，我都有去星光大道影相啊咁樣。咁我覺得追星係真係嗰個少女心出現翻啦，愛上一個人嘅感覺啦，感受到生命嘅熱情啦，其實係好美麗嘅事嚟嘅。同時，究竟我哋係俾呢樣嘢控制緊啦，定係我哋係知道自己做乜啊？我哋係帶住覺知去做呢一樣嘢啊，定係我哋俾呢一樣嘢控制緊我哋咧？咁呢個係又係要我哋回到自己去自己覺察嘅一樣嘢。